人如果冇夢想，同條鹹魚有咩分別？4位熱血青年將會幫大家擺脫一世做鹹魚嘅命運，代你完成夢想，展現敢諗敢做嘅精神。佢哋就係 Dreams Bond。我哋係 Dreams Bond。阿海啊，今日我哋嚟銅鑼灣做啲咩？嚟到銅鑼灣唔通有嘢玩？唔係，我哋今日咧有個好重要嘅任務嘅。我哋收集咗一大紮嘅夢想，好多都好有創意，不過全部都係敢諗唔敢做。佢哋卒之要出手啦！哇！高山茶葉佢要做超人戰隊 Power Ranger， 同埋行邊啊？唔可以。唔得啊！有冇聽佢句説話？就係細時做超人，大時肉騰騰，就好似肥谷咁咯。你咁樣講咩你？我哋做啦，不如。就係咁，我哋 Dreams Bond 化身成為超人嘅戰隊啦！Dreams Bond 快賽變鵝肝，我哋係 Power Ranger。好啦，我哋而家要去嗰啲路人同香港打氣啊！ 在嗰度。我哋揾到目標啊！喺嗰度。俗語有話：鐵柱磨成針，自己句係咩啊？鐵柱磨成針。係啊！我哋揾到一班後生嘅朋友，我哋打氣啊！1、2、3，我會俾心機讀書。原來做超人都唔簡單嘅，難過打麻雀，食你幾廿飯。哇，其實超人都幾辛苦㗎喎。但係我都會繼續努力嘅。而家我哋去巴士站睇下係咩境況先啊 ！Let's go！ Welcome！ 香港係你哋嘅。只要唔認老，巴士推得到。自從我哋為咗打氣之後，佢哋已經精神好多啦。佢哋比我哋更加熱情啊！實在太開心啦！我喊咗出嚟啊！我個面具濕晒啦，我個面具冇乾過啊！好啦，今日時間又差唔多啦，我哋好多謝後面嘅黑戰士 ，thank you 啊！ Thank you。好啦，記住我哋係 Dreams Bond，下次見，拜拜。